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哇！我見到有好多個網台咧，即刻咧撲出嚟咧做呢個嘅話題啊，講關於咧習主席咧同呢個特朗普通話。咁啊，但係咧高 B 哥咧等咗幾個鐘頭啊，等佢啲消息出晒嚟咧，我先至咧同大家做影片。因為點解咧？頭先咧就淨係咧出咗即係新聞咧，就話習主席就同咧特朗普咧今晚通咗電話啦，乜都冇講咯喎。咁啊大鑊啦！字越少咧就事越大噶嘛，係咪？咁但係冇理由嘅，特朗普邊忍得住先得㗎？因為咧高 B 哥咧一路都認為咧，而家喺個世界上面咧，除咗特朗普話，除咗嗰個叫道德同埋佢自己嘅良心能夠控制住佢之外咧，其實咧佢咧都係講錯嘅。而家仲有邊個控制到佢呢？習主席就控制到佢啦。呢個咁啊，即係大老頑童小朋友啊，以為自己好即係犀利喺個世界上面啊 number one 嘅啦，已經呼風喚雨噶啦。我真係認為佢咁樣覺得自己係咁嘅狀況噶。不過呢，真係對住習主席呢，佢冇晒符，而且呢，佢覺得呢，呢個係一個高人嚟噶，完全呢唔夠佢嚟玩。咁所以呢，點解佢一路以嚟呢？真係由1.0到2.0為止咧，特朗普從來咧對習主席咧都冇出過惡言噶。佢成日都話咧好尊敬呢個人啊，同呢個人好好朋友啊，關係好好啊，一個惡言都冇出過。以特朗普咁樣嘅性格啊，咁樣嘅行為舉止啊，你有冇諗到喺佢嘅口中都居然一句惡言都冇出過？佢啊真係連邊個都唔俾面噶嘛，係咪？但係真係喎。對習主席咧就做唔到呢樣嘢，咁呢個係我嘅觀察嚟啫，有機會錯㗎嚇。咁啊，但係咧我咧就深信呢樣嘢。到目前為止咧，我觀察咧咁耐以嚟咧，我冇見過特朗普咧對習主席咧有丁屎咁多嘅惡言講㗎。OK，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咧點解我喺畫面上面話咧習主席咧今次係主動出擊嘅咧？咁啊第一，因為咧今日咧係2月4號立春。咁啊，可能咧，習主席咧就住呢個咧就節氣啊嚇，呢個24節氣嘅第一個節氣立春。咁啊，首先咧喺呢個春天梗係做好咗安排先啦。咁所以咧即刻咧就安排通話。第二個咧就係因為咧佢首先同普京通咗話，隔咗2-3個鐘之後咧就再同咧呢個咧係特朗普通話噶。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就唔係咁啱咧，得咁巧咧就係普京咧就想主動揾習主席，跟住特朗普又想邀約想咧就揾習主席傾偈噶。我認為唔係，我係認為咧由中國安排嘅今次。咁所以咧佢係主動咁打。咁啊，因為咧調翻轉又咁講啦，如果習主席話想揾普京講電話嘅，普京應該都冇乜機會拒絕，亦都冇乜理由拒絕嘅，係咪？咁啊，第二個就係特朗普啊，更加開心啦！聽見習主席打電話嚟啊，簡直係興奮。所以咧一陣間咧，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咧，特朗普啊喺佢嗰個 X。唔係，對唔住，喺 Truth Social 嗰度啊，佢自己嗰個平台上面咧寫咗嗰扎嘢咧，簡直咧係即係開心嗰個嘅心情咧係日於咧嗰個詞彙言表噶。咁啊，所以咧哇，簡直咧好似係細路仔咧，哇得到校長啊，得到嗰啲即係名人啊，咁啊即係高大上嘅人咧就讚賞，好似咁啊摸一摸佢個頭，好開心，好興奮，咁啊好啦。咁首先咧，同大家分享咗咧中國嗰邊嗰個公佈先啦。咁啊，今日咧就同呢個咧普京總統咧就通咗電話。咁啊嗱，呢個我係咁以賴一賴過就算啦嚇。因為咧基本上咧都係講翻咧即係大家咧即係共同協作啦。咁跟住咧就大家深化嗰個關係啦。跟住有好多嘢咧就繼續咧係合作啦咁樣成。咁裏邊咧其實咧冇咩嘅重點咧可以咧抽出同大家講啊。咁但係咧呢個咧，我認為咧佢同普京嘅協同咧就係講緊咧俄烏嗰個嘅和平協議，因為咧而家俄烏咧就喺度咧傾緊嗰個和平協議，咁啊所以喺上面咧就可能有少少嘢咧就係唔會話俾我哋聽噶，咁啊但係咧同特朗普嗰度咧就有啲嘢講啦，咁啊嗱高 B 哥咧因為呢件事咧，我認為咧仲有一樣嘢咧佢哋冇公佈出嚟㗎，到最尾我會話俾大家聽。係邊樣嘢同埋點解我咁樣認為㗎 ？OK 嗱咁啊，另外啦，咁佢亦都同特朗普通咗電話，係咪？咁通電話之後咧，新華社咧終於咧出咗個即係公告啦。咁佢就話1月4號晚咧，國家主席習近平啊同呢個美國總統特朗普通電話㗎。嗱，習近平咧就指出啦。
過去一年啊，我哋保持住良好嘅溝通，而喺呢個咧韓國南韓嘅釜山成功會晤之後咧，為中同埋美嘅關係咧係領航把舵噶。嗱，聽清楚係領航把舵，即係指正咗一個方向，校準咗一個方向噶。受到兩國嘅人民啊同埋國際社會咧都歡迎喎。嗱，我高度咧重視呢個咧中美關係嘅。嗱，習近平咧再強調，佢話喺新嘅一年咧，嗱係咪啊？特登講新嘅一年，咁當然啦，其實咧就講喺特朗普嘅角度就係2026年咪新嘅一年咯，係咪？但係喺中國嚟講咧，2026年嘅2月4號立春進入馬年咧就係新嘅一年啦。所以咧可能大家有即係嗰個理解有少少唔同啊。我哋加多一樣嘢落去，因為我哋係中國人，我哋好明白。今日咧係2月4號馬年嘅第一日，咁所以咧係新嘅一年啦。佢話我願同你呢個繼續引領咧中美關係呢一艘嘅大船咧係穿越風浪平穩前行噶。即係話大家都知咧，將來會有風浪嚟噶，但係唔緊要，我同你一齊引領住咧可以咧係平穩前行。嗱，多辦一啲大事好事，美方有美方嘅關切。而中方亦都有中方嘅關切㗎。中方咧係言必信，行必果㗎，講到就做到㗎。只要雙方秉持住咧平等、尊重、互惠嘅態度，雙向而行，就可以咧揾到咧解決彼此關切嘅辦法啦。OK 嗱，呢句説話咧非常之咁緊要啊。首先頭先解釋咗呢個穿越風浪同埋呢個咧平穩前行啦。另外咧多辦一啲大事同埋好事，喂。大都唔怕你係咪？嚟啦！但係好事嚟嘅喎，我哋一齊做，咁點啊？就可以咧，大家一齊咧做咗好多咧大事好事嘅時候咧，合作咧就會咧更加順利㗎啦，係咪？跟住咧特別提到咧就係我梗係知你有你嘅關切，我哋有我哋嘅關切啦。但係佢特別彈咗一句出嚟就話中方係言必信，行必果，説到做到。嗱，呢個唔多唔少咧就有啲咧彈咧呢個美國。就唔該你啊！嗱，我上次咧喺呢個咧叫做釜山見面嘅時候咧，你叫我做嘅嘢，我應承你嘅嘢，我係咪做咗啊？言必信，行必果，説到做到。所以你都要咁樣做 ，OK？ 你都要咁樣做。咁當然啦，喺個公告上面咁樣指明就即係唔好啦，因為上次佢都真係應承咗之後咧，就放寬咗嗰個英偉達嗰個嘅芯片㗎 H200啊嘛，係咪？亦都有其他嗰啲嘢咧，就掹翻落嚟嘅。咁所以咧，的而且確啊，尤其是見完面之後咧，到而家為止咧，差唔多咧喺呢個特朗普嘅白宮幕僚裏邊，無論係盧比奧啊，無論係貝森特啦，所有人咧，佢好婉轉咁樣去話中國有，但係出惡言係冇噶。嗱，控制得非常之咁好啊！尤其是咧嗰個大嘴啊，阿盧特尼克咧，就更加係噶。所以咧好少有人就講中國嘅壞話。咁呢個咧，習主席可能咧特別同佢講，你講咁多呢啲咁嘅説話啦，我哋就係完全唔中意聽，所以我哋唔願意同你合作。你想合作就唔該你收口。咁所以咧，連特朗普上次都話幾好，你睇下中方管理得幾好。阿曼斯你唔好成日喺度頂我嘴啦咁樣話。好啦，跟住咧佢仲講到咧就係當然啦，平等啊、尊重啊、互惠呢啲嘅態度啊講咗啦，係咪？但係佢最重要講咧，其實咧咁樣嘅話咧，我哋咧就會揾到解決彼此關切嘅辦法。即係話其實你唔好成日講嗰啲咧係我自己做緊我自己嘢，其實你嘅關切我哋都會諗辦法幫你去解決嘅。咦？有合作嘅空間啊嚇！好啦，習主席再講就話今年咧中美兩國各自有唔同嘅重要嘅議程。中國咧15.5咧開局起步噶，美國咧就將會迎嚟咧建國250週年，特別提一提你啊！兩個國家咧將會分別主辦亞太經合組織領導人非正式會議，同埋咧20國集團嘅領導人峰會噶。即係話我哋都仲有機會咧見面啦，大家都要搞啲事啊，係咪？但係我有我嘅重要，你有你嘅重要，我咧有個15.5開局啊嚇，嗱提咗你㗎啦，你跟得到我哋嘅步伐，我哋出晒規劃㗎啦，跟得到順住嚟行，乘風就破浪；如果唔順住嚟行，就逆水行舟，你自己係諗過啦。OK， 好啦，習主席再強調
雙方咧要按照我哋嘅達成咗嘅共識，嗱有達成咗個共識嘅喎，原來雙方要按照我哋達成咗嘅共識，加強呢個對話溝通，妥善管控分歧，拓展咧務實嘅合作㗎。跟住又彈咗句出嚟咯，不以善小而不為，不以惡小而為之。一件事一件事去做。特朗普唔好咁心急，唔好咁急躁做事，逐樣少少嘅事都要做，唔好咧就係成日都以為小事就唔做，係咪？惡嘅亦都係㗎，即係唔好嘅事，唔好以為好少嘢啫，唔做就走去做，一樣會破壞我哋嘅關係嘅。跟住特別講咗一件事一件事去做，不斷累積互信，走出一條咧正確相處之道㗎。令到咧喺呢個2026年能夠成為中美兩個大國邁向咧相互尊重、和平共處、合作共贏嘅一年㗎。習主席咧已經俾晒指引，你話俾你聽點做㗎啦。你聽唔聽？你認為你自己係世界 No.1 而唔肯聽嘅話，咁合作個基礎咪冇咗咯，或者個信任唔夠咯。但係如果個信任夠，合作個基礎又喺度，大家咪一齊解決問題咯，係咪？習主席再指出啦，佢話台灣問題係中美關係中嘅最重要嘅問題，台灣係中國嘅領土。中國咧必須捍衛咧國家主權同埋領土完整㗎，永遠係唔可能咧俾呢個咧台灣分裂出去㗎。聽清楚呢句特別出現咗，永遠唔可以俾台灣分裂出去。美方咧務必咧係慎重處理咧對台軍售嘅問題。呢句咧直情係彈佢㗎啦。喂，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上次110億啊！而家喺台灣嗰邊講緊咩1.25萬億台幣嘅一個咧係軍售嘅一個咧 budget 啊！喂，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你冇揾美國嗰邊再咧就施壓過嚟呢邊啊！喂，我知道啊，你好慎重處理啊！你咁樣賣嘢俾佢，我而家話到明俾你聽就係唔 like，OK？就係話俾你聽唔 like 啦。咁你又可能咧就要縮翻轉頭咯。台灣嘅問題呢個，所以點解特朗普佢嗰個聲明裏邊都有講關於台灣嘅問題㗎？咁有好多人咧就喺度話諗緊咧，就係講話喂會唔會乘機呢個時候咧打台灣啊，或者點樣啊，或者係掹咗個張又合落嚟咧，就冇人咧可以拉得住習主席啊，可能咧就會一次過咧就武統啊。咁我話咧呢個唔係嘅，因為佢特別提咗咧關於對台軍售嘅問題。咁總之咧，又係再強調多一次話俾你聽咧，台灣係我哋核心問題，你就係唔好掂，唔好掂到咩咧？連軍售都唔好亂嚟啦。因為咧一路以嚟咧，其實佢哋係得寸進尺㗎。以前咧就話有台灣關係法，不過呢個係佢哋自己國內法嚟㗎。咁同我哋咧有即係聯合公佈嗰啲咧就唔應該咁樣做。不過咧可能咧就放鬆咗俾佢，所以咧就有恃無恐，越整越離譜啊！仲買一啲嘢咧係有攻擊性嘅俾台灣，咁變咗咧就對大陸嚟講當然就威脅啦，啱唔啱？咁所以咧而家特別提咗呢樣嘢，咁睇下特朗普識唔識做啦嚇。OK， 好啦，咁跟住特朗普咧，佢呢個新華社上面咧就有講特朗普話㗎，佢話到美國同埋中國咧都係偉大嘅國家，美中關係咧係世界上最重要嘅雙邊關係嚟㗎。我同習主席咧有住偉大嘅一個關係，我好尊重咧習近平主席㗎。而我同習近平主席引領之下咧，美中嘅經貿嗰個等等嘅領域咧，都係能夠進行到咧良好嘅互動嘅。而特朗普亦都強調咧，就話我樂見咧中國成功，美方咧願與咧呢個中方加強合作，推動兩國關係取得咧新嘅發展㗎。而我重視中方喺台灣問題上面嘅關切，願意同中方咧保持溝通。我喺任內咧係保持住咧美中關係嘅良好穩定㗎。好啦。呢個係新華社咧，唔知係咪特朗普把口講啦，定因為特朗普咧真係有講過，跟住咧，但係喺佢自己嗰個Truth Social 上面咧就冇提就話我重視咧中方喺台灣問題上面嘅關切，即係頭先講個軍售啦，個關切講出嚟㗎啦嘛，係咪？佢話我重視喎，願意同你溝通喎，咁睇下點啦。好啦，咁呢個大致上咧，我哋明白咗咧，由中國呢個角度
由呢個咧新華社寫嘅角度出嚟咧係點樣做啦。咁啊當然啦，佢唔會講晒俾你聽佢哋講啲咩嘅，大家真係唔好咁天真嚇。OK， 咁啊好啦，咁特別咧就再去翻咧呢個咧特朗普嘅講話啦。特朗普咧就喺自己嘅 Truth Social 上面咧就寫咗一大段説話噶。咁我啊抽咗啲出嚟講啦。咁啊裏邊咧講到就係中國國家主席習近平喺2月4號晚咧就同呢個咧美國總統特朗普咧通電話。完咗之後咧，特朗普咧就喺翻佢個 Truth Social 嘅網嗰個帳號上面咧，就發文咧介紹佢哋通話嘅成果噶。咁佢話：我剛剛咧同中國嘅習主席就進行咗一次咧卓有成效嘅電話通話噶。咁啊電話溝通噶。咁啊呢個咧係一次咧長時間佢特別提咗長時間。咁有其他嘅媒體報咗就話佢有2個鐘講咗成。OK， 咁啊即係講好多嘢咧。如果2個鐘，如果唔係平時咧就再經埋翻譯嘅話，其實唔係講咗好多噶。咁啊總之佢而家都講，佢話係一個長時間嘅通話嚟嘅。咁啊跟住咧佢話，而且係深入嘅通話。我哋討論咗咧好多嘅議題，包括咗咧係貿易啦、軍事啦等等。我將會咧仲有講到咧，我將會喺4月咧去到中國咧進行咧呢個訪問。對此咧係非常之咁期待㗎，咁樣話幾興奮啊嚇！可以去中國哦。仲有台灣嘅問題，呢個俄烏戰爭、伊朗當局同埋咧中國咧從呢個咧係美國購買呢個石油啦，仲有咧天然氣㗎。咁啊仲有咧中國咧仲可能咧加大咧購買嗰個農產品添。咁啊佢哋而家咧講到咧就話本來咧已經咧係買咗，咁而家咧今個季度咧個大豆可能咧提升去到咧2000萬噸㗎，咁啊仲承諾話再喺下個季度買2500萬噸添啊！而關於咧呢個咧飛機發動機嘅交付啦，仲有眾多其他嘅議題嗱，所有嘅討論咧都係咧非常正面同埋積極㗎。咁美國同埋中國嘅關係以及我同埋咧習主席嘅個人關係咧，都係咧非常之咁好係極好啊！咁我哋雙方都認識到要保持住呢種關係嘅重要性。咁互信㗎。我喺呢個總統任期裏邊咧，呢個未來嘅3年裏邊就同咧習主席咧同埋咧中華人民共和國有關嘅事務上面咧，將會咧取得更加多嘅積極嘅成果㗎。咁好啦，今日翻譯就翻譯到甩甩咳咳但係無論如何咧，大致上我哋知道特朗普想講啲咩嘢。呢度上邊咧提咗幾樣嘢，台灣問題頭先就講嗰個軍售嘅問題啦。俄烏佢當然知道，習主席肯定話俾佢聽，我今日晏晝就同普京通咗電話，講關於咧俄烏嗰個事啦。伊朗咧就係其中一個議題咧，就係咧中俄都關心嘅。咁究竟咧呢個即係特朗普係咪真係會打呢個伊朗？從而咧導致到成個中東嗰個格局變咗咧，我諗咧佢哋係一定有講過噶。咁至於咧佢哋而家咧因為咧同伊朗預備和談啊嘛，咁我唔知習主席係幫伊朗講説話定係咧就唔幫伊朗講説話啦。咁佢特別有提咗伊朗嘅問題。咁至於佢自己啲功績咩買石油天然氣大豆嗰啲咧，咁就唔使講啦。對於中國嚟講咧，即係話都冇咁易係咁易買啲嘢。但係咧，關於咧飛機發動機嘅交付咧，就即係話咧，我哋買咗啲嘢俾人拖啦。咁但係實際上佢哋而家真係好鬼慢嘅。咁講完咁多個之後咧，高比哥咧特別咧抽出嚟咧同大家講下咧，我認為咧有一個地方咧，佢哋大家都冇提到咧，但係我觀察咧，我認為咧佢有講嘅咧就係日本，就係日本。OK 嗱，因為咧佢首先同普京溝通嘅時候咧，我認為咧。連普京同埋中國咧都好關注咧呢個咧高市早苗而家咧將嗰個國會解散咗，眾議院解散咗，跟住重新選舉。喺呢2日咧，突然之間咧佢講嗰個非常清晰嘅説話，就話要爭取民意嘅支持。跟住咧佢咧如果攞到咧足夠嘅票數嘅話咧，佢就會咧即係會係修改佢哋嘅憲法㗎。咁將個自衛隊咧就提升咗佢。呢個咧係大家都唔能夠接受嘅，因為點解咧？佢喺同呢個俄羅斯傾嘅時候咧，佢特別強調咗咧要維護呢個咧2次大戰之後嗰個嘅秩序㗎。
咁呢度咧，同阿特朗普嗰度咧就冇特別提出嚟呢個講，我所以就話佢冇講晒俾我哋聽啦，就話佢應該係會有同咧阿特朗普提出咧關於咧維護咧呢個二次大戰之後嘅秩序。咁但係點解大家都冇講咧？因為而家其實咧特朗普好明顯地咧係破壞緊二次大戰之後定出嚟嘅秩序㗎。佢好多嘢咧行單邊，已經咧唔係咧二次大戰之後定出嚟嘅秩序，而嗰個秩序咧主要係由美國定嘅添。好啦，咁但係咧你阿特朗普而家呢樣嘢咧就冇乜意思啊！咁但係咧大家有個共同嘅話題咧就係日本。咁啊同你講就話，如果阿普京都關注呢一樣嘢，而特朗普唔去處理佢嘅話咧，中國同埋俄羅斯會唔會因為你唔處理佢就會去處理日本呢？嗱，即係咧打狗先睇主人。而家就首先同阿主人你講，你隻狗亂咁吠啦，你再唔搞佢咧，佢再吠多兩嘢咧，你唔好怪我哋兩個一齊哼佢個頭夾佢個隻腳嗰條尾咁樣。總之咧就係我哋唔可以俾佢做呢一樣嘢，因為咧日本咧喺而家成個形勢裏邊嚟講咧。第一，我哋都仲係認為佢係戰敗國嚟㗎，係咪啊？喺聯合國裏邊有講到，你日本係戰敗國嚟㗎，你應該要做翻你而家做戰敗國嘅嘢啊！咁喂，德國都係戰敗國，但係我哋都講咗好多次啦，人哋已經屢次嘅道歉，亦都係知錯。咁呢個咧係絕對咧可以咧慢慢咧將佢丟淡咗之後就原諒佢嘅。但係日本咧到而家為止咧都係完全咧冇知錯嘅姿態，甚至乎咧就仲做緊咧一種咧類似軍國主義嘅一個復辟。好啦，即係話打狗就睇主人之餘，亦都順便咧係訓示下個主人，喂，你由佢喐你由佢喐，我哋喐你嘅喎。咁跟住咧就你好冇面喎，到時你要出馬定係唔出馬先？呢個第一樣嘢係咪？第二樣嘢就係其實係咪你要佢喐其實係咪你放佢因為大量嘅分析已經講咗，就話咧特朗普係故意咧鬆少少手咧去放鬆佢，所以佢先咧咁有恃無恐咁樣咧，佢咧就話又要將嗰個憲法再改又話嗰個即係嗰個核原則又俾人哋話要通過成。其實係好明顯，特朗普咧嗰陣時係鬆咗手嘅。咁所以咧今次咧習主席係同佢咧有交代關於咧日本呢一樣嘢。反而我認為呢個咧係其中一個佢冇講出嚟一個話題。但係咧我認為咧即係呢個話題咧正係三個國家咧都係咧最 concern 嘅，即係話中國啦、俄羅斯啦，同埋咧會楞到你美國㗎。如果你唔喐手，你有咩日美安保又成，到時你喐唔喐好我中國同俄羅斯都出馬嘅時候，你唔喐，你又即係變咗即刻好似跪低。你喐，喂喺我哋呢邊你咁戇居俾佢拖你落水，你唔好俾佢喐手咪得咯。所以咧呢幾日咧，我哋觀察一下咧日本嗰方面嘅反應係點樣先，亦都會唔會咧突然之間咧特朗普咧出嚟咧講翻一兩三句説話，壓咗咧高市早苗嗰道氣落去，睇下會唔會有呢個咁嘅狀況。咁我哋就睇下我估得啱唔啱，就係佢哋冇講俾你聽嘅，除咗頭先特別要提出，因為咧。特朗普揞唔住件事，中國一定講台灣嘅，所以佢都知道咧，佢一定講，咁就由佢講咯。因為大家都知道佢講嘅嘢咧，通常咧都會俾對方望一望睇過下先噶嘛，係咪？對方都知道你講啲咩嘢，就唔好話大家出啲嘢出嚟咧，完全相反咁樣成。最多就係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咁你講你個國家 concern 嘅嘢，我講我個國家關注嘅嘢咁樣噶嘛，係咪？咁但係咧，喂，完全大家都冇提過呢個日本，但係。我唔好認為而家中日關係去到差成咁，佢唔會同美國講咯，係咪？唔通你真係想我哋中國自己直接壓落去日本嗰度，令到你美國好難堪？定一話你美國自己出手你自己諗清楚啦。仲有普京話咁其中一個條件同俄烏簽呢個和平協議，可能都係楞埋就話，喂。你喐下手嗰邊撳咗先再傾啦，如果唔係唔好傾落去住啦，因為我嗰邊又要打啦。如果咁樣，會唔會有咁呢？真係唔知。有陣時咧，大家唔好咁天真啦，好多嘢咧都係撈埋一碟一齊搞嘅佢哋。特朗普聽落咧個語氣咧就好開心好興奮。
而今次咧，佢特別又出咗個聲明咧，話咧好期待4月嚟到中國，但係中國暫時仲未有反應啊。咁會唔會咧因為咁樣咧，可能咧又鬆一鬆手、鬆一鬆口，就喺外交部嗰度講，定係因為去到真係臨嚟之前先至講話佢會邀請特朗普嚟咧咁？因為咧好尷尬嘅，而家講咗，跟住呢2個月咧，如果特朗普做啲嘢咧，令到咧中國咧係好難落台嘅話咧，到時都唔知邀請佢嚟定唔邀請佢嚟好。如果咧到時邀請咗之後取消翻，其實更加核突，係咪？但係好啦，咁如果你喺度都唔講，淨係得特朗普單邊喺度講，又係好鬼醜怪嘅，好似人哋都冇邀請過你，你自己一味喺度講話我會嚟，我會嚟，我會嚟，咁即係點啫？係咪先？好醜怪噶嘛！所以呢件事咧都係要平衡一下嘅。好啦，咁啊睇下我估得啱唔啱啦嚇。我啊認為咧，日本咧肯定係喺佢裏邊咧其中一個咧hidden agenda。我哋話 hidden agenda，即係話佢收埋咗唔講俾我哋聽嘅啫，但係實際上肯定有講嘅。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